你講啦吓，喺1977年7月，河北省咁呢個咧肥鄉縣北高村有一個咧農民21歲嘅黃延秋，當佢耕田啦吓，跟住翻屋企好早啊，嗰個年代啲人9點幾就瞓覺啊。咁佢咧瞓下覺咧，佢就發覺好喧嘩，側跟好嘈。咁佢由個出世開始咧，去到21歲嘅佢都係未離開過自己個老家，即係嗰條嘅農村嘅嗰個農民。咁佢發現咧，佢只係身處係實體嘅肉身，係身處咗咧係一個好繁華嘅街道度。咁佢見到咧眼前咧係有招牌寫住咧係南京飯店。咁佢咧係即係好困惑啦，因為咧佢係喺河北省噶嘛，但係點解會有一間南京飯店嘅咧？咁跟住咧喺嗰段時間好困惑嘅時候，咁有兩個嘅陌生人走嚟佢面前。呢兩個人咧，佢哋係着住咧當時呢個地方民警，即係叫做中國公安嘅打扮嘅。佢哋係而喺領上面係有當年咧呢個即係中國公安啊。如果你係見過咧80年代嘅公安咧，佢哋個領同埋個肩章咧係有兩條紅色嘅肩帶嘅。咁佢哋咧嘅打扮咧就係公安嘅換嗰啲帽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咁大家咧就都明白啦。係咁見到兩個嘅警察同志、公安同志，咁公安同志咧就同佢講啦：你個樣好似好需要幫手喎，係咪？咁跟住佢又同佢講啦，就話佢自己咧原本就係呢個咧河北省肥鄉縣北高村嘅村民，跟住耕完田咧就好攰瞓覺，點知醒咗就唔知點解咧就出咗嚟個省城啦咁樣。咁咧呢兩個嘅公安同志咧係冇懷疑阿黃延秋嘅說話噶，咁並且咧就表示出咧好同情佢嘅遭遇，咁就同佢講啦，咁就係唔使擔心，嗱，我哋俾一張嘅火車票你啦，我哋同你買一張火車票，咁你咧就搭火車就去上海啦。因為咧上海咧有遣送站，嗱，咩叫遣送站咧？就係嗰個年代咧嘅一個嘅特殊功能嘅啦。咁但係問題咧，中國咧就要有戶籍嘅，就唔似譬如你香港，你有香港身份證。咁你可以喺旺角打工啦，你又可以喺尖沙咀打工啦，你可以將軍澳度翻工啦，甚至乎你可以咧去到呢個柴灣啦，去到杏花村都冇問題嘅。但係大陸就唔得噶，例如你河北省嘅，咁你咪喺河北咯，咁你又唔可以咧跨區，即係你唔可以去上海啊，唔可以去南京嗰啲嘅。咁嗰陣時因為冇呢個翻嚟繼續講咯。咁嗰陣時咧，咁兩個人呢兩個公安同志咧，送佢去火車站入面架火車，跟住就走咯，冇跟佢上火車啊！嗱，呢個係第一個懸疑點啊。咁佢咧就輾轉坐咗5個鐘頭火車去咗上海啊。去到上海之後咧，一出嚟咧，又見到嗰兩個公安同志，又即係點咧？嗱，以而家嘅講法就係點啊？嗰兩個公安同志送咗你上呢個高鐵，跟住佢自己開車，明唔明啊？跟住喺嗰邊高鐵站咧，再俾佢兩個撈翻，正常都冇可能嘅。我坦白講因為要穿州過省噶嘛，正常都冇可能嘅，係即係冇可能咁癲嘅。但係咧當時咧更加冇可能啦。嗱，咁跟住咧落車見到嗰兩個嘅公安同志啦。咁我兩個公安同志咧，並且咧係喺度等緊佢嘅，
即係換言之咧，唔係話喂佢落車，跟住嗰兩個人咧跟住落嘅，即係好明顯嗰兩個人就冇坐佢嗰架車嘅，而係提早到咗，咁啊等緊佢啦。咁啊嗰陣時咧，其實咧呢一個黃延秋咧，當時21歲啊，佢淨係覺得咧有公安同志幫忙真係好啦。咁跟住咧就跟咗佢哋啊，就去到呢個上海市公安局第9遣送站，咁啊企喺度就等嗰個打電報發電報，咁啊去返佢老家，等佢老家安排。咁佢嘅老家咧就喺呢個北高村啦，我頭先講咗啦，北高村啊，唔係老高村啊。咁當時咧全村都發現佢咧係唔見咗啊，就幫佢屋企人揾緊佢啦。咁附近有條村咧就叫新寨村，又收到一封咧遣送站送到去嗰間即係嗰個村嘅電報，上面就寫啦，喂就話咧呢個黃延秋咧就喺上海遣送站。咁於是佢條村咧就派咗佢嘅堂哥黃延明，同埋咧佢嘅鄰居阿呂秀香啊。咁呢個呂秀香咧個哥哥就叫呂慶堂，咁佢係一個駐紮喺上海部隊嘅人嚟嘅。咁跟住咧，同埋就佢嗰個侄啦，佢個侄咧就係即係佢嗰個呂慶堂咧個仔就叫呂海新。咁過到去接人啦咁樣。咁跟住咧就接咗呢個黃延秋翻屋企啦。咁大家就覺得好好奇，喂，究竟點樣過去啊？因為咧喺河北去到呢個江蘇南京咧係超過1000公里嘅，而且咧喺呢個北高村咧去到邯鄲仲有45里啊。咁嗰時嘅交通係咁，所以咧即係講得好白啦，啲交通係完全唔發達。甚至乎交通其實唔係太好啊。咁佢究竟啲村民都喺度諗佢點解可以喺27號嘅夜晚去到28號朝頭早呢短短即係唔夠10個鐘就行咗呢1000幾嘅公里呢？因為你都要出去啊嘛，係咪？正常嚟計，你淨係出去呢段距離，你都出唔到啊！呢個時間，即係嗰個年代啊。咁咧，呢個嘅黃延秋咧，佢就話啦，佢真係唔知，因為佢瞓醒就喺南京啊嘛。咁跟住咧，當時咧咁文字未開放嘅，咁啲村民咧，大家集體討論啦。咁有好多人咧就同佢講，就話佢撞邪。佢係俾鬼帶俾鬼帶咗走嗰度隨意門，係咪啊？咁但係嗰個年代車又冇，咁何況嗰個年代都唔會有叮當啦，唔會嘟隨意門，唔會有啲咁嘅嘢啊嘛。嗰陣時邊有啫，係咪？咁所以即係好似都未有叮當卡通片添，嗰陣時70幾年，係嘛？咁其實行唔到你解釋唔到肉身過去，你唔係話打坐唔係精神出竅去咗南京喺度食雞髀，唔係係真係肉身過出去呢單嘢咧，所以去到呢度咧，大家明唔明個 QK 之處咁大家一定要諗下集思廣益下發生咩事咧。嗱，咁最大鑊咧，其實人生最痛係咩最痛就係冇女啊嘛。咁當時咧同佢訂咗婚嘅女朋友咧，因為呢件事咧係驚咗係同佢分手，並且咧原先講好咗咧係會結婚嘅，都唔結。即係我覺得呢單嘢先唔好諗係外星人做先。嗱，我今日咧想俾少少唔同嘅角度大家。第一，會唔會唔係外星人？嗱，我講得白啲啦。會唔會係嚟自唔同維度嘅地球人？第二，會唔會係嚟自唔同維度？意思唔係指未來嗰啲直情係嚟自唔同嘅時間線，佢行咗唔同維度，所以縮短到個路程。
你明白我意思啊？因為你三維、四維同埋五維係三個唔同概念嚟噶。嗱，假設如果我係五維空間嘅人，咁我喺地球呢，你哋會叫我神明，我就會變咗呢嗰啲咩 Loki 啊、雷神啊，應該仲高級啲啊，勁過滅霸，我就變咗時間管理局。嗱，點解咁講呢？變咗時間管理局係啊，因為如果我係五維嘅話呢，我就可以呢係睇下成個人嘅行程。嗱，例如 Betty U， 我可以睇晒 Betty U 成個人生嘅行程。Betty U 啱出世，仲喺度喊，未戒奶。Betty U 5歲，啱學踩單車。Betty U 10歲，啱喺小學嗰度見識呢個世界。Betty U 初中初戀拍拖。Betty U 準備入大學，開始接觸呢個社會。Betty U 大學畢業出嚟打佢人生第一份工。Betty U 經歷佢人生第一次嘅職場欺凌，經歷可能佢人生仲係好清瀝好青春，頭嘅一兩次嘅分手。Betty U 結婚有小朋友。Betty U 個仔結婚，佢做咗嫲嫲。Betty U 唔舒服，行唔到路，要坐輪椅。Betty U 喺病床上面，拜拜。我可以睇晒成個行程啊！呢個就係五維空間嘅情況，明唔明白？跟住五維空間仲可以做一件事，我翻去到22歲嘅 Betty U， 我喺嗰個空間度安排一個生命體，個生命體叫牛尾暗，取代咗原先 Betty U 原先嗰個嘅先生，我插入一個生命體嘅牛尾暗，從而改變 Betty U 接落嚟嘅時間線。所以如果我係五度空間，我就可以完整咁睇到兩條 Betty U 嘅時間線。一係原先 Betty U 入面，佢嗰條大學畢業出嚟社會，揾到佢老公，結婚有個仔。第二，鑑生俾我插咗牛尾咁入去，成個人生改變晒，就走佢 B 路線，即係我哋打機嗰啲分叉路、分支路。我可以睇晒兩條時間線。OK， 嗱，我呢個解釋呢，從來未試過啊！喺節目入面，我第一次用咁嘅方式同大家做節目，大家一定要吸收入腦我而家講嘅嘢，因為將來你哋會係都面對同一樣嘢，你會慢慢印證到噶啦。人哋會話俾你知，呢個世界平行空間係有嘅。另外呢，呢個時間嘅法則係點樣干預，點樣去做啊？喺大家有生之年一定會接觸到我啲嘢，我早一啲話俾大家知嘅啫。好，另外第二件事，假如我而家唔係五維，我係四維空間嘅人，我係司徒文進，四維空間，咁我就算我係神明，我都唔係去到咧頭先嗰種啊。頭先嗰種咧已經係睇下成個過程，仲喺中間咧去插入中間去改變嗰條 timeline。咁如果我係四維咧，係唔得噶，我只可以係點啊？我喺側跟移動你喺嗰段時間正式即係同你有個身體嘅接觸，但係我係唔可以去將其他唔屬於你呢條時間線嘅東西插入嚟你呢條時間線入面，從而去將你呢條時間線去開分支。我做唔到，因為我係四維。四維係比我哋而家三維上一個維度，即係簡單啲講，人類揚升之後去到初級嘅境界，我哋叫 3.5。 3.5 就係你會學識心靈感應，學識所有巴別塔，大家用心靈感應，大家用 channeling 做溝通，唔需要講嘢。跟住下一步你就係去到四維啦。
嗱，呢個係咁嘅進化，並唔係咧而家同你講喂揚升啦，係咪啊？揚升跟住即刻上4維，唔係噶，你中間仲會經過3.5呢個階段嘅。咁4維咧，再上5維咧，咁梗係緊要啦，係嘛？咁你3維揚升都咁大鑊，你4維再揚升上去5維，咁梗係仲要一個過程啦。但係最基本咧，我用最簡單用 BB 班嘅方式講俾你知㗎啦，4維同5維嘅分別。咁咧，其實咧嗱，我哋咁睇啦，黃延秋呢件事咧，佢遇到嘅咧，並唔係外星人嚟噶，佢唔係外星人，佢遇到嘅係乜嘢啊？4維嘅人嚟嘅，第4度空間，唔係第5度，我一陣間會同大家講噶。好。